因為廚房呢度咧，你要揀呢啲我哋叫做靚面啦，係嘛？靚面少少嘅，到時驚有油質、污質，咁樣好清潔、好夠衞生。我哋叫個6條邊嘅軌道嘅嚇，1、2、3、4、5、6嚇，咁樣咧好推拉啲受力更加均勻、更加好嘅。講實際啲就唔會話好高或者點樣嚇，全部搞掂晒落嚟係20萬到，幫你搞掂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嚇，我係大菠蘿啊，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市坦洲鎮優越城呢個樓盤嚇，呢個樓盤咧呢度咧就一套裝修嘅房屋啊，準備就收尾㗎啦嚇，因為依家都啱啱做咗呢啲我哋話嘅開荒清潔啦，咁呢啲櫃體啊、窗啊都搞好晒嘅嚇。咁首先講翻優越城呢個樓盤咧，大家睇睇。前方呢度咧係我哋嘅大門口，正大門嚇，離到優越城比較近嘅。咁佢呢邊嘅話咧，呢個樓盤咧就唔係每個戶型都話咁好用、咁好使嘅嚇。咁我哋呢個業主咧就買到呢套單位咧，呢個戶型咧比較靚仔嘅嚇，125平方，3+1戶型嚇，好方正嘅嚇。睇翻我哋呢個裝修嘅效果先嚇。呢個裝修嘅話咧，同大家從呢個大門口帶大家睇睇先。咁依家呢套房嘅裝修咧，我哋係裝修咗換咗大門啦、櫃體啦嚇，除咗空調嚇唔係我哋買嘅。咁依家佢所有配置呢啲咧，都係我哋幫佢整好嘅嚇，即係叫做咧硬裝同軟裝全部一齊嚇。呢個門啦嚇，呢個叫做子母門嚇，即係換翻一個咧同我哋鄰居顏色相當嘅嚇，咁樣就大家好睇少少嚇，因為依家仲有少少啲工具係未搬走嘅嚇。咁呢間房屋咧買翻嚟之後咧，大家知道清水樓，咁就全面裝修啦，硬裝、軟裝、具體一齊做埋。咁首先入嚟呢個咧，呢邊有個入戶花園嘅，就做咗一個隱形門嚇，大家睇睇呢度叫做隱形門嘅嚇。呢度後面咧做咗鞋櫃啦，仲有我哋嘅櫃體榻榻米咁樣。睇睇。即係呢度咧，我哋叫做連體。最重要咧，我哋話嘅叫做呢啲板材嚇，仲有呢個窗嚇，呢個窗都係我哋幫佢做好嘅。雙層玻璃嚇，呢個係我哋嘅鞋櫃啊，呢個做咗都好好用嚇，即係唔係即係最主要功能居住啊嘛嚇。咁就入嚟呢個位置嘅話咧。早期呢度係一個牆體嚟嘅嚇，牆體呢度咧，因為我哋廚房等陣咧係放個雙門邊箱，所以咧就呢度係一個呢兩扇門咧係我哋話叫假體嚟嘅嚇，只有呢邊咧係可以用到嘅嚇，即係我哋呢個門嘅後面咧係放個雙門邊箱嚇，等陣俾大家睇睇。咁用嗰啲材料啊、面板啊，我哋話嘅都揀嘅材料都比較好嘅，因為業主話嘅長住居住嚇。咁佢揀呢個地磚呢度咧，地磚呢度咧係揀咗嗰種80×80。點解揀呢種磚咧？係因為呢種磚嘅話咧，啱啱好咁樣排過去咧，佢就係成個整體嘅，就唔使點樣切割咁樣嚇。咁大家睇睇，等陣睇完我哋呢個視頻，你覺得呢個單位125個平方3+1戶型嚇，全面裝修落嚟用咗幾錢？咁上面呢度嘅話咧，除咗一個風管機同我哋呢個客廳呢個燈飾咧係業主買嘅其他咧就都係我哋幫佢裝修出嚟嘅效果嚇。睇翻下呢啲工藝嚇，我哋啲工藝嘅話咧，仲有做晒啲尾縫嚇，大家睇下講點樣先，即係過唔過得關？呢個係重點啦。呢個係我哋嘅餐邊櫃啦即係都有搭配一定嘅玻璃去搭配仲有我哋嘅呢個廚房，廚房嘅話咧，呢邊就睇翻啦呢度講嘅一個雙門邊箱呢度啦所以點解話嗰個牆體嗰度有一個假牆體？因為呢個邊箱咧係比較厚噶嘛即係嵌入去咁樣。雙門雪櫃大邊箱就好好用。咁呢度嘅話咧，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廚房呢度呢個石英石呢度咧就比較靚仔嘅，係無縫嘅本來咧，我哋之前嘅設計師咧設計係話想唔要呢個擋水條嘅，
因為冇擋水條咧，可能會更加靚仔少少。但係業主話要，所以我哋都要尊重業主意思啊，咁樣去使用嘅，所以就保留咗落嚟嚇。仲有我哋呢邊廚房呢度啊，呢啲板係推拉咁樣，咁你放啲電器時候咧會更加好用啦。揀嘅板材咧，因為廚房呢度咧你要揀呢啲我哋叫做靚面啦，係嘛？靚面少少嘅，到時驚有油質污質咁樣好清潔、好較衞生。仲有我哋具體，如果你唔好裝拉手啊，裝拉手驚後期咧油質唔好清洗啊。咁只要下面呢個長呢個斗呢個板材長少少，你就好拉好打開啦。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出嚟露台呢度嚇，露台呢度咧呢個窗都要做咗呢個風窗嘅嚇。做咗風窗、紗窗啊！呢個軌道咧係我哋叫個6條邊嘅軌道嘅嚇，1、2、3、4、5、6嚇，咁樣咧好推拉啲，受力更加均勻，更加好嘅。呢度咧洗衣機擺喺度嚇，都同佢做咗一個呢啲，即係大家咁樣即係好用啦，搓衣服咁樣好搓少少係嘛？咁工地呢個工地咧喺優逸城啊，喺優逸城旁邊。咁假如你有意向裝修，你上嚟睇嘅話咧，我哋話嘅睇過嚟睇呢個落地效果咧，都會更加方便嘅。啊，呢個電視櫃咧都係做嘅。咁呢度咧仲有呢個台面嚇，電視櫃嘅面同呢個餐邊櫃呢個面咧係業主揀嘅，因為呢個叫做。但係呢種揀嘅呢面板係業主自己話要揀，因為揀呢種咧，第一個接口咧有少少就冇咁靚仔。但係業主話要呢個板材嚇，咁如果係做翻啱啱廚房嘅大理石嗰個板材咧，你可以做到嗰個無縫嘅效果，會更加靚仔少少嘅。呢個係個人選擇嘅問題咯。咁我哋呢度嘅露台呢度做咗風窗啦，呢種風窗之後咧，呢度就保留咗個位置，呢度係到時放嗰個。我哋話嘅掃地機器人嘅，大家睇到呢做櫃體都做得比較多啊，差唔多去到70個方度啦。仲有咧呢個門套啊，呢啲啊都係我哋公司包咗嘅，做落嚟嘅。佢每一個房間啊，大家睇睇呢個房間啊，都仲有呢個都做咗呢啲櫃體啊，到頂嘅櫃體喺度。新樓新裝修好，確實比較靚仔嘅嚇。呢度睇翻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公共洗手間啊呢邊咧都做咗嘅，即係話嘅我哋話乾濕分離區。睇翻下呢度第二個呢個房間先嚇，入戶花園，即係入戶花園嗰度都做咗一個。榻榻米啦，咁呢度如果房間呢度係屬於第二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都做晒啲櫃體。依家嚟講咧，我哋話呢度咧就係爭嗰個窗簾啊，仲未做嘅。窗簾呢度咧都係我哋話嘅業主自己揀嘅，同佢講翻嚇。而家睇到嘅啲櫃體啊、呢啲門套啊、硬裝啊、水電啊，都我哋幫佢搞掂嘅。好，我哋睇翻下主人房先。主人房呢邊嘅話咧，櫃體就比較多啦，將飄窗位啦，仲有呢個成面嘅牆，即係做埋呢個衣櫃嚇，一體成型咁樣做過去嘅。睇翻我哋做咗主人房呢度做咗呢個智能嘅馬桶啦，仲有我哋嘅呢啲潔具啦、水龍頭啊呢啲嘢啊，都係全部搞好晒嘅。吊頂，都搞好。大家睇到咧，我哋就客廳同主人房呢度咧係做咗呢個叫做風管機嘅嚇，係做咗風管機嘅。大家覺得呢個卡座呢個咁樣設計咧，會覺得靚唔靚仔咁樣嚇？即係每個人取捨嘅嘢有時唔一樣嚇。咁呢個業主咧揀呢個位置其實都靚仔嘅，大家睇到啲視野景觀係嘛？咁加埋我哋嘅裝修出嚟嚇，咁大家睇到咧，即係做咗板材咧，呢度做咗差唔多70個方左右嘅。
仲要硬裝啊，具體全部搞好晒，全部裝修晒落嚟嘅話咧，用時咧就3個半月嘅時間嚇，大家講翻，因為咧前博時間咧天氣比較好少少啊，所以速度就係快少少啦嚇。最重要咧，我哋用嘅一個費用咧，講實際啲就唔會話好高或者點樣嚇，全部搞掂晒落嚟係20萬到，幫你搞掂嘅。好多謝業主嘅信任嚇。咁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先。有裝修需要嘅，記得 WhatsApp 大菠蘿加大菠蘿嘅微信啦。拜拜。